係 Pat Pat，羅湖1號線去到大劇院站落車，轉2號線呢去到江夏北落車，18呢19號出口呢都可以，沿扶手電梯呢上到地面，轉右邊，一路呢往前直行。復活節前呢去咗廣州呢玩咗幾日啦，返到屋企呢當晚呢已經唔舒服啦，喉嚨呢好痛啊，心知不妙啊，真係中招。好彩呢有幾日呢復活節假呢休息下，但係呢冇醫生睇咯。一路呢往前直行，見到個路口呢過條斑馬線，喺呢度呢行入去，左邊呢搭 lift 呢就可以去到食店，電梯呢就按3字。出 lift 呢已經見到呢八極匯私房菜。出呢條片前呢店鋪呢已經改咗名啦，叫呢九州潮汕私房菜。入到去呢已經呢覺得地方呢好大，有位呢男服務員呢帶我哋入座，真係完全冇大廳嘅，全部呢係私人房間。最初呢帶我哋呢入咗間呢幾大嘅房。佢又話呢個房呢冇洗手間喎，不如呢要一個呢有洗手間呢較為方便，幾細心嘅服務啊！再跟佢呢往前直行，佢介紹呢中午呢有比較呢實惠嘅套餐可以選擇，呢一個呢一早已經知啦。最後呢就去咗呢一間呢9號房，有呢獨立洗手間。佢仲話呢已經呢係最細嘅房間，我冇諗過呢會有一間呢咁大嘅房食飯㗎，通常呢都係呢成班人呢 book 房食飯多。2條友呢咁大個房食飯都係第一次。呢個位置呢係服務員呢沖茶嘅地方，我哋揀咗呢單沖呢茶葉，唔知呢個讀音呢有冇讀錯啦？佢話呢類似呢清茶，我哋呢唔係茶友啊，完全呢冇研究啊，是但啦。反正呢我都係呢飲水多，同佢呢傾咗一陣呢，我話呢度呢咁近民居，咪有好多街坊呢嚟食飯咯。佢竟然間呢答我呢係冇㗎，居民呢大多數呢煮飯多而呢度嘅服務對象呢係領導喎。我又多口呢問佢啦，深圳呢有乜嘢呢係好食呢唔踩雷嘅食店介紹呢？佢答我呢好少出街食飯，所以呢冇答我。我哋呢叫咗個呢午市套餐，而呢個呢係我手多呢另加嘅。呢個蘿蔔皮呢完全呢唔係食得開嘅味道，又唔夠入味喎，嘥錢㗎，又唔平，所以呢唔需要叫啊，衰多手。呢個麻辣牛展呢好嘢味啊，食落呢都幾辣嘅，不過呢真係呢柴咗啲咯，似呢食緊呢牛肉乾。羊肚菌呢燉豬展呢個湯呢夠晒熱，裏面呢有2個呢羊肚菌啦同埋豬展，夠清甜好味嘅。每次呢去大陸食店呢飲嘅湯呢都唔錯噶，有時呢會遇到呢唔夠熱啊，會好失望咯。唔加小炒肉呢即係呢辣椒炒肉，好多食店呢都有呢味餸嘅。食過呢，有啲肉呢係好硬呢，又柴啦，根本呢食唔到嘅。呢度呢個肉片呢夠入味啦，夠晒軟腍啦，又唔柴喎，合格有餘。脆口呢冰皮雞呢半隻，俾佢個菜名呢誤導咗，我以為呢係炸雞啊，原來呢係冰凍嘅冇骨雞。大陸呢食雞呢好多時呢會放個雞頭喺度嘅喎，香港呢就好少見啊。去咗骨呢同肥膏嘅雞肉，每件呢厚薄平均，點鹹雞醬呢等同呢食緊鹽焗雞一樣，冇分別。但又唔覺呢係脆口喎，你一定要呢連皮食，先覺得佢呢又滑啦，又嫩啦，又入味。八香果9肚魚，我冇留意到呢個餸呢係位上嘅，每人呢只係得1件，金金黃黃炸得呢好靚，再點埋呢八香果沙律醬盤吃呢酸酸甜甜，魚肉呢又嫩滑 juicy，呢個餸呢好鬼正，可惜呢係得1件咋。上湯時蔬呢個菜呢係桑葉，有啲呢似莧菜啊。裏邊呢都有幾多瑤柱啊，變咗個湯呢都好鮮甜，菜呢又夠入味。包菜呢蝦米鍋飯，我好中意呢見到啲飯呢係粒粒分明嘅，配料呢有椰菜絲啦、冬菇絲啦、蝦米都好嘢味嘅。服務員呢會不定時呢入嚟呢加茶嘅，又唔會呢騷擾到客人，相當唔錯。就係呢一個呢288蚊嘅午市套餐，雖然呢餸菜呢係普通小菜，但有埋咁大間2人包房，我真係冇投訴咯。再睇翻呢食店呢現在嘅 menu， 有一個餸呢變咗呢係鹽焗手撕雞半隻，其實呢都差唔多嘅，仲話呢秒殺呢287個9，兩者呢相差0.1，佢哋呢真係好中意呢玩呢啲數字遊戲嘅。如果有時間呢可以呢同佢玩嘅，可能呢會有驚喜㗎。再睇多一次呢，當天呢2人包房呢都算幾大嘅，我哋呢只係2條友嘅，都接受我哋玩，真係呢冇諗過㗎。我哋呢喺江夏北食嗰陣時呢，只係見到呢較遠嗰幾間，有興趣呢想食呢可以呢去國貿站咯。國貿站嘅 menu 呢同我哋食呢一餐呢一樣嘅，冇變。傳菜嗰陣時呢，服務員呢喺呢個茶水房呢出入，唔會呢驚動到客人，絕不呢受到騷擾。
就算咧外面咧有人經過咧都睇唔到裏邊嘅，係咪好正呢？獨立洗手間咧夠乾淨咧又唔算細啦，只係咧用300蚊鬆啲嘅價錢，咪去見識下咯。有得食又有個私人包房，真心覺得掂。香港咧真係咧揾唔到咯。有一樣咧幾搞笑，餐台咧有一個電動轉盤，服務員咧好似咧習慣咧機械模式嘅操作，竟然間咧開動，加上咧送菜咧上得好慢啊，得我2個人睇住碟餸咧轉幾遠先到身邊啊，所以咧即時咧叫停，係呢樣咧唔夠醒目咯。你哋咧睇完呢個視頻咧對食店咧有咩評價呢？走嗰陣時咧再喺外面咧影多張相，哇真係好鬼大！仲有咧我問過咧九州潮汕私房菜，佢話咧係同一個老細廚師咧冇變。